我哋嚟到第三 part 嘅鴉片戰爭啦，即係其實係第四 part。英國東印度公司士兵咁鬼樣衰嘅，我呢個仲樣衰。廣東水師提督關天盤，明音粵海關。哇！鴉片槍啊！先煙槍煙燈咩啊？盛載鴉片嘅小明，調配用嘅長柄桌，哇！大佬咁鬼多嘢啊，食鴉片都要黐線嘅，我嚟裝嘅呢個我嚟調配喎，虎門燒煙啊！林則徐，廢柴皇帝，唔鬼瘦嘅。好，咁咪繼續啦。哇！幾個縮筋啊！我好大把槍。咩啊？叫步兵長槍連刺刀。之前我哋見到一班啲人喺度打仗，睇城下之盟。我唔知，有見到兩支炮。好，嚟到我哋第5 part 嘅英治時期。英治時期應該可能比較長。1842年嘅皇家工程兵，咁樣衰嘅又係，最憎啲咁似多倫多。咩第一任港督唔係砵甸乍咩喂？我第一任總督唐炳查，咁得意。又唔知咩哥連臣嘅家書喎，唔知啊。哇！小人戰爭啊又係，美利樓無人。因為真係小人當道。第2次鴉片戰爭。好，到第6啦。第6嘅英治時期。中網嘅抗敵，哇！咩事啊呢啲？駐守鯉魚門嘅英兵，咁 X 樣衰嘅，尤其是呢個。雖然話真係差啲嘅，大家應該睇到嘅。哇！好真啊！哇！翻返豬肉館啊！19世紀末駐外英軍嘅生活。哇！好真啊 ！Hello 喂，認下我啦喂，認下我啊！叫你認我啊！搞錯啊！這個人一會兒真的動起來了，嚇死！唉，唔理你，我哋繼續啦。邊個啱啊？穿甲炮彈啊！呢個就傳説中。穿甲炮彈啊！傳説中嘅1910年。我嚇死！穿甲訓練炮彈。穿甲炮彈，哇！爭咁多嘅。18幾零年嗰啲咁嘅咩嘅？哇！呢細好多啊，相對地。穿甲彈頭。有彈頭喎呢啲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我哋又見到一把槍啦。叫咩啊？馬丁尼亨利第1型卡賓槍同埋馬丁尼亨
嚟刺刀啊，係刺刀。跟然之後，有一班人喺度着住件衫啊，係唔知啊。然之後我哋穿越呢個時光隧道啊，日日翻去唔知邊度啊。咁我估呢個應該係第二個英治時期嚟，又係見到啲樣衰人。哇鴉片啊！先水手咁嘅樣啊，呢啲係駐港嘅皇家海軍船塢啊，係唔知啊，船澳啊，好似叫海防。又咩嚟㗎？唉，唔知。好，我哋出返嚟呢度，咁我哋已經過埋呢個第7 part 嘅英治時期。好，咁我哋今日第3 part係要